叫我老細包幾個店，你可以包噶嘛？啊，你可以包噶。洗碗布啊，爺買啲洗碗布啦。你雲吞店嚟人高啊，10蚊雞個雲吞你係嘛？一個早上食得佢幾百碗雲吞就不得了咯。飯都冇得食啊，有冇咁凄慘啊？飯都冇得食。洗碗布啊，姨買啲洗碗布嘛。你嗰啲租金仲平啦，我一個月嘅租金仲貴過你。係啊，我一個月嘅租金貴落嚟仲貴，我啲臨時個租金係翻倍噶，唔係話翻一倍啊，係翻幾倍啊。百潔布啊，靚姐，買啲百潔布嘛。係啊，剪埋呢個嘢，差唔多要收工啦，我都早啲翻去湊仔啦。曬都冇辦法，你嗰度好啲嘛？我都一樣噶。呢啲咁嘅天氣啊，好多人都唔願出嚟嘅。你哋都一樣啦，去買餸，你哋都寧願唔食喎。所以我咪話你做包租公爽咯。啊，你包租公你收租嘅，一個月你有幾皮嘢你唔爽咩？10蚊2米，食懵你咯，阿四眼仔，你以為仲好似以前咁樣包咯？咁好搵噶，你自己啊，去借，你都借多翻嚟包嚟做啦。咁好搵個路數啊，你自己都想啦，仲講得，仲輪得到我咩？四眼仔，大把店鋪租都租唔到出去啊！你仲話想炒啊？炒飯你又有得炒？洗碗布啊，靚女買啲洗碗布嘛，剪埋呢嚿嘢，準備收工啊！
以前嗰啲人咧，佢係包啲出租房嚟出租嘅，而家係想包店鋪。